以前啲英國有錢人就住嘅地方。有錢人住嘅地方，近住海灣嗰邊咧，咁就係呢一個小販攤檔，咁就喺近機場嗰邊咧，就係窮人住嘅地方嚟㗎啦。呢個位置啦，佢生企呢個位置咧，擺嚟啊，喂一對對嚟呢度。我哋5個。幾度㗎呢度？我哋5個啊？哦，12度咋？交漏咗你啊！12度啊！12度㗎。係。係啊，我哋16個人坐船。嗰隻有啊嘛。嗰隻。有啲。我哋喺度等緊嗰個吊車咧，就上嗰個石山。嗰個吊車咧可以旋轉360度，所以應該係開古定得住嘅。唔使驚啊，都唔使驚，好似旋轉餐廳咁樣。你話旋轉餐廳係坐喺度嘛，就俾人慢慢嚟嘅。仲快。貴號呢邊就係長沙，琴日我哋去過，但係好大霧，今日又好靚。早食早餐喺酒店門口呢度拍攝呢個卓山，即係最有代表性嘅一個山頭，好高好高而好大嘅面積，佢範圍好廣闊。我哋尋日朝早上就好大霧，睇得唔清楚。今日好好天，有太陽，睇見晒。可惜我哋上唔到去啦，要走啦。嗱，呢個就係個卓山嘅龍山。